唔該你唔好再鬧自己好冇？你唔好話自己唔夠叻唔夠靚，你就好鬧自己做乜啫？其實你咁樣鬧自己係幫到邊個？你係咪真係覺得自己如果你鬧自己，你會勤力啲，你會做多啲嘢，你係會叻啲啊？你成日都對自己咁惡，不過你對呢朋友咁好，咁不如你可唔可以調轉佢對翻自己好啲先？你成日都喺度鬧自己，咁如果你咁樣鬧你啲朋友，你覺得佢哋會唔會做得好啊？即係你諗下啦，你舊時細個啲先生教練，如果佢哋係咁鬧你啦，話你咁蠢㗎你咁蠢，你咁核突，你咁唔叻，咁蠢㗎你，咁你會唔會想繼續做啊？咁你會唔會有心機做嘢啊？梗係冇啦。我唔知你平時係點啦，不過我諗大多數人呢，俾人鬧呢係唔會做得好嘅。你俾人鬧呢，你更加唔想做得好，你更加係喂，做乜鬧我啫？做乜咁衰啫對我？咁如果你唔中意人哋鬧你，咁點解你自己要鬧自己？係咪？對自己好啲先，同自己講我做到嘅，鼓勵下自己，愛自己，好唔好？